玉英啊，點解我支筆刨唔到嘅？你點刨噶？好簡單啫，你就係將支鉛筆放入去，然後轉動個筆刨，你睇下，支筆就變到好尖啦。其實筆刨入邊咧有咩噶？筆刨入邊啦有一個細細嘅刀片，咁啦可以將支鉛筆變尖。我以前都冇用過啊。咁奇怪，咁你以前用咩方法嚟刨筆㗎？我屋企有自動刨筆機，放支鉛筆落去就會自動刨尖。好啦好啦，筆刨嘅手語係咩呢？筆刨，筆刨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